靚女做唔做呢個中條按摩？好平㗎咋，55蚊㗎咋，可以上去體驗下。仲有呢個體驗價，55蚊有呢個40分鐘嘅體驗。開講，阿先生點解你會孭住個卸膠袋？唔係啊，我係老闆娘個仔，我真係體驗生活㗎咋，得？冇亂拖手啊！去上去體驗下。男女手上安身啊！我們這店裏的師傅都是10幾20年的那個經驗的，穴位啊、經絡都按得非常的精準，包準你們滿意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曾小妹。哇，呢度勁嘈啊！我哋今日咧嚟到深圳嘅貨務站呢度啦，見到呢度下面好多人推廣啊，唔知喺度做咩，勁多人揸住啲牌仔咁樣，55蚊頭療體驗價，足療89蚊啊！呢個可以做幾耐㗎？體驗價呢個係40分鐘嘅，足療係1個鐘嘅。老闆娘啊，依家做咩做到咁平？做咩要落嚟派街招嘅？競爭好犀利啊，冇辦法，哎呀，飛得咁落嚟拉客啊！好似係邊個見過你咁嘅？我哋鋪頭咧係 YouTube 嗰度咧都好高評價嘅，效果都幾好嘅，有好多香港老顧客都成日都嚟呢度幫襯我哋嘅。請認住呢個牌子啦，喺無氧山。如果大家喺呢個羅湖關口過關就好方便啦，坐1號線1個站到呢個國貿站嘅 E 出口啊，出到嚟之後往後面走啦。407、408啊，認住呢間啊，其他都唔係啊，叫做喜木養生。有冇睇間鋪咁細啊？超多香港人過嚟幫襯，因為佢呢度夠方便㗎，就喺國貿站呢個 E 出口樓上。你知香港人講嘢㗎啦，嗰啲口吻啊嘛，嗰啲口吻，一聽就知係香港人。因為我通關咗咁耐咧，見到隔離好多鋪頭嘅，呢間都係比較受歡迎啲，係有道理喺度嘅。呢度咧亦都提供翻一次性嘅全身嘅桑拿服啦，同埋拖鞋嘅。咁依家就換衫。你做咩項目啊？今日推拿加呢個拍骨啦。我老婆一陣就過後面嗰度做頭療啦，佢就中意洗頭，咁咧就可以男女分開享受啦。節省時間又咁近喎，轉頭去食嘢都好方便咁。咁我哋呢度嘅師傅呢，都係20幾年嘅老師傅嚟㗎啦，咁就都係有呢個理療師嘅執照嘅，咁啊大家就可以放心啦。依家咧就幫我老公睇下條骨啦，筋骨修復下。依家後生仔中意低頭玩手機，咁個頸呢個富貴包呢，通常就會比較明顯啲㗎啦。咁通過呢一個修復呢，就可以呢將嗰個問題改善啦，或者有時呢耷低頭啊太耐嘅話呢，肩頸位咧都會好酸好脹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就師傅幫你放鬆咗先，199蚊啊，做60分鐘啊。喺羅湖區咧揾到咁平咧真係好難啊，而且仲要師傅老道嘅。好貴咩件事？會啊，係咪腎唔好啊，師傅？即係成日坐得多咯。嗯。呢個推拿項目咧就唔需要除衫嘅，咁啊方便啲女仔過嚟啦。會唔會響咧？係啊。完全放。哦，嘎嘎聲啊！放鬆啲。依家咧就係放鬆緊條腰部啦，幫條腰拉下緊嘅。嘎嘎聲，嘎嘎聲啊！放鬆。我啲咁嘅當台廢青嘅，日日坐喺屋企，踎喺屋企玩手機，喺 sofa 嗰時咧啲坐姿又唔正確啦，就咁樣攤住。點解可以影到你咁樣衰嘅？大家會見到咧，阿師傅嘅經驗咧都非常之老道嘅，即係啲動作咧全部唔會拖泥帶水。
按完依家就鬆晒，冇啱過嚟嗰時條頸咁緊，聽唔聽到啱先一擰嗰隻呱呱呱？通常過嚟做嘅後生仔多唔多啊？多好多後生仔啊！職業病啊、電腦啊、呢種肩頸啊，就好容易勞損啊，或者好攰。有時打波啦，拉傷呢個右肩啦，就可以過嚟做下呢個疼痛調理啊，棘下咁。師傅咧就話，除咗骨折嗰啲咧就唔適合做呢一種理療之外咧，其他咧其實你咩年紀做咧都冇咩問題嘅。咁睇翻自己嘅，睇翻自己嘅需求啦。喺呢間鋪頭入面咧，師傅咧都有成3、4個，咁大家過嚟咧可以 walk in 過嚟都得，預約嘅話就更加方便啲嘅，就翻大家時間，人多過嚟都唔怕，師傅好夠啊！呢張咧就係傳說中嘅正骨凳啊，咁啊有咗呢張凳咧，師傅就更加會即係方便就手啲咯。放鬆。咁依家咧就同大家做一個咧叫做薑灸啊，龍骨灸啊，咁咧就係用薑啦同埋艾草咧去燒熱個背脊嘅。咁啊，女士做咧就非常之見效嘅，因為有啲經絡唔通啊，或者背部咧有好多穴位咧，其實咧透過熱力去放鬆嘅話咧，佢令到個身體嘅機能會改善好啲啊。呢個項目咧就係269蚊嘅，咁呢間鋪頭咧全部都係免收小費噶啦，90分鐘。首先咧就會技師幫你推下油先嘅。放鬆下個背脊，咁佢下面咧就會有層薑片啦，然後上面咧就會放呢個艾絨啊。呢個係咧純度好高嘅艾絨啊，個品質咧就會貴啲啦，靚啲啦，效果就會更加好啲嘅。冚埋咗之後咧，隔離咧啲煙咧就會喺個窿窿度出嚟啦。那個薑是有什麼作用啊？用回濕和風。熱唔熱啊？暫時未有感覺。煉丹爐咁喎。啲水珠咧就係啲身體入面嘅濕氣咧就排咗出嚟啦。如果時間夠嘅話咧，背脊咧都會紅，咁啊紅咗代表咧個經絡通咗。哇哇哇哇！呢個薑嚟咧係90%都係嗰啲老薑嘅。咁咧佢有啲辣。但大多數咧都可以頂得順嘅，去頭風咯，係可以驅風驅寒噶嘛。我有去過其他鋪頭做頭療咧，佢就真係現成打薑嘅，呢啲一包包就係方便啲，係方便啲咯。呢個係薑嘅按摩膏啊，轉頭肩頸位置咧都可以用呢個按摩膏度按到啦，咁就好舒服嘅。有冇做過薑嘅？冇頭療啊？你要唔要試下？靚女用嘅就係呢個頭皮梳啦，就可以疏通筋絡。咁依家就洗面啦。咁師傅嘅手法都好專業噶啦，都唔需是專業嘅頭療店。咁依家係敷個面膜啦。呢個係做149先有得敷噶哈。普通嘅129咧就係唔包面膜嘅，加多20蚊咧就可以做埋呢個洗面加面膜啦。咁依家咧就係一邊敷面膜一邊洗頭啦，做頭療啦。睇下呢個頭部嘅穴位啦。咁而家師傅係用啲薑泥啦，咁去按摩呢個頭皮，就有呢個，咁就可以頭部一樣有膀胱經啦、三焦經啦、有膽經啦，呢啲舒筋呢啲經絡咧，夜晚就好好瞓覺。哦。而家就撥筋啊！好辣啊！而家個頭開始。而家開始辣啦嚇！依家薑泥推肩頸。咁依家沖水啦，啱先就係攞呢啲薑泥嚟按摩呢個中草藥啊，自己煲嘅中藥水啦。哇，個味都好香喎！哇！靈魂吸收器。咁依家啊到沖下肩頸啦，滑肩啊。咁依家師傅就係一邊滑肩一邊按摩肩頸啦。沖涼咁。係啊，呢個電油嘅話，過嚟做頭療都幾舒服。咁做完呢個頭療按摩咧，都會有翻呢個水果啦，同埋啲小食啦。
仲有呢個湯圓嘅。咁我老婆喺入邊撳緊條腰啊，聽到佢啊叫啊。咁我依家試一個湯圓先，薑湯芝麻餡，佢係新鮮煮嘅啦，最熱辣辣。黑芝麻薑湯，好味喎呢個，特別骨仲有呢個糖水可以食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吹完頭髮出到嚟啦，咁非常之乾爽啊！其實我覺得咧，佢呢個價錢咧都真係好抵喎。你會完全見到佢嘅裝修咧係好一般啦，咁但係咧佢就係靠呢一個技師啦、口碑啦同埋呢一個師傅嘅正骨咧出名留住啲熟客嘅。依家咧仲有埋呢個頭療區嘅話咧，就好方便啲男士咧帶埋老婆過嚟輕鬆啦。大家過嚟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掃呢個 QR code 咧，加翻個微信啊。提早預約嘅話咧，就會保證呢個人數咧冇咁逼啦。其實咧 walk in 過嚟都好方便嘅，因為好多人咧都係喺樓下咧食下飯咧，突然間咧就想去一個揼骨啊或者上嚟嘅話咧，呢度嘅技師咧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啦，中意嘅話咧記得點讚、關注、分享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無情的暴雨被落進的他，烏雲在頭頂會不停地下。